各位同學大家好，呢節咧我哋會睇16.5實驗 electroplating 嘅。咁 electroplating 咧，我哋係想倒一層嘅銀色嘅東西落去咧 copper 嗰度。咁 copper 咧 in general 咧，我哋係一件嘅 object， 一件嘅物體。咁我哋想倒一啲嘅金屬落去。咁呢個 object 咧，我哋會駁去負極。而倒上去嗰隻嘅金屬咧，譬如喺呢個 case 咧係 nickel， 我哋會駁佢喺正極嘅。咁另外咧，我哋會將呢一個嘅 electrolyte 加落去啦。而呢個 electrolyte 咧係需要含有 nickel 2 ion。咁而亦都係咧，我哋想保留住咧 nickel 2 ion 嘅 concentration 咧係 constant。咁所以咧，我哋會揀一個含有 nickel 2嘅solution 啦，咁喺呢個 case 咧，我哋會用 nickel 2 sulfate 嘅。咁而呢件 object 即第一件事我哋要處理嘅咧，就係要揾個 sandpaper 去磨佢嘅。咁磨嚟做乜鬼咧？咁就係攞嚟咧係 remove 咧嗰個嘅 oxide layer 啦，又或者咧去 remove 一個嘅protection 或者 protective layer 嘅。咁第二件事我哋要考慮嘅咧，就係我哋揾 tap water 咧嚟到去沖佢啦。咁跟住 tap water 咧係可以攞嚟咧去 remove 咧係 dust 嘅一啲塵埃啊，喺sandpaper 磨出嚟嘅東西啦。第三件事咧，我哋會揾 propanol 嚟到去洗下佢。咁 propanol 係一個 organic solvent 嚟嘅，咁所以咧佢可以咧攞嚟 remove 一啲油性嘅嘢啦，又或者係一啲油脂啊、手指毛啊等等一啲 grease 啦。咁喺呢個 case 入邊咧，我哋要處理嘅內容咧，就係首先我哋會睇一睇嗰個嘅 anode 發生咩事啦。咁 anode 係正極係吸引咗個 anion， 咁 anion 有 sulfate 同埋 hydroxide。咁同埋咧唔好忘記啦 anode 我哋要處理埋咧嗰個 nature of electrode 嘅，咁即係 nickel 啦。咁所以咧，如果用 nickel 做嘅話咧 ，nickel 就會 oxidize 變做 nickel 2， 同埋咧放出電子嘅。咁然之後咧 cathode 咧，我哋係一個負極，咁佢吸引咗咧係 cation， 有嘅 cation 咧就係 nickel 2， 同埋咧係 hydrogen。咁喺呢個 case 咧，我哋就會出現咧 nickel 2吸電子就變做 nickel 嘅。咁所以咧喺成個嘅現象入邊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層嘅銀色嘅東西，而呢層銀色嘅東西咧其實係 nickel 嚟嘅，係 silvery。咁你會見到咧喺一個啡色嘅銅上邊咧，會有一浸嘅銀色嘅物體咧就倒咗上去啦。咁而另一邊咧 nickel anode 咧就會溶解，咁會 form 到 nickel 2 ion， 而 nickel 2 ion 咧就係可以咧 discharge 咗喺個 cathode 上邊啦。咁所以咧 nickel anode 咧就越嚟越瘦啦。咁由於咧 overall equation 你夾翻埋咧係冇一個 net 嘅 equation 嘅，咁所以咧成個嘅過程咧，我哋嗰個 nickel 2嘅 ion 嘅 concentration 係 keep 到 constant 啦。咁呢個咧就係成個 electroplating 嘅原則。咁緊記啦，我哋可以擺 in general， 我哋可以擺喺一個嘅 battery 入邊，要導嘅嗰件 object 咧就要擺喺個 negative pole， 咁即係咧 cathode 嗰度。而 plating material 咧，我哋會擺喺個 positive electrode， 即係咧 anode 上邊。咁而
electrolyte 泥質我哋會浸喺一個咧含有我哋想導嗰隻嘅 metal ion 上去嘅一個位置嘅。咁啊，多數我哋會揀一啲譬如收肥啫，又或者咧係 nitrate 啫。咁呢啲咧都係容易揾到佢嘅 soluble 嘅 salts 嘅 solution 嘅。